知，如果你哋話我要用洗面巾嚟洗面嘅，今日咧阿小圓姐姐咧同你哋推廣呢個俾個福利你哋好唔好？你哋平時買洗面巾喺出邊買一盒嘅水面買一包嘅洗面巾要幾錢？喺超某市要唔要10蚊？要唔要10蚊？要唔要10蚊？你哋要洗面巾嘅要唔要10蚊？平時買嘅質量好靚嘅洗面巾，吸唔吸水啊？唔該叫阿妹入嚟啊！好嘅。要唔要洗面巾嘅咪？用洗面巾，我哋洗咗面之後，我哋仲可以刷埋我哋嘅乜嘢啊？刷埋我哋嘅洗手間。我哋呢個係純棉嘅洗面巾，而且呢，我哋係唔起絲噶，唔起絲嘅，你睇清楚，睇唔睇得到？佢又厚又唔起絲，又好用。平時呢，用嚟洗面嘅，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話睇下吸唔吸水啊？嗱，你睇唔睇得到？嗱，我用咗呢，我吸咗水呢，佢係唔漏水嘅啦，睇唔睇得到？就係咁靚，就係咁舒服，好好用嘅。我哋呢款洗面巾，今日俾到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嗱，我今日唔要你9.9蚊係咪？大唔大張啊？就係咁大張啊！20乘20，20乘20啊，大張啊嗱，睇唔睇得到？睇到。我頂面咁闊，我都可以。我今日俾到有紙巾嗎？我冇紙巾，就用呢個。阿 Micky 話連你好冇？我等下我上埋個品，我連你 Micky 好冇？我今日俾我1分鐘，你等我1分鐘啊！我今日俾到大家嘅，我唔需要9.9吓，我亦都唔需要你8.8，亦都唔需要你7.7，亦都唔需要你6.6，亦都唔過5蚊。今日俾到大家係幾錢啊29.90，29.9，平均2.9毫9。我俾到大家一箱29.9，平均唔到幾錢啊，梁仔？唔到3，一包平均先到2.9毫9，唔到3蚊，俾你哋10拍，一箱29.9，係2、3，攞唔晒4， 10包咁多，點攞得晒啊？5，哎呀，我攞唔到啦，唔攞啦，呢度都已經5卷啦，29.9抵唔抵？一包有幾多張？話俾佢知。一包50張，一包50張，抵到你爛啦！一包50抽，而且同埋佢呢個係加厚嘅20乘20嘅尺寸，非加常之厚夠晒呢個。佢而家唔起絲噶，擦乜嘢屎某忽啊，擦身啊，擦面啊，攞嚟乜嘢吸水啊？唔吸水能退嗎？唔吸水嘅你退翻俾我。肯定吸水啊！佢呢個。俾你睇下。我已經吸咗啦嗱。呢個係棉油嘅巾嚟㗎。唔使抽啦，我已經用咗啦嗱。會唔會甩毛啊？唔會甩毛啊！甩嗰啲飛絲出嚟嘅唔會㗎。唔會飛絲出嚟啊！唔會飛絲啊！純棉啊！嚟，幫我上50份，50份啊，29.9，你哋等等喎，多一份都冇噶嚇。有冇試用啊，梁仔？你話俾佢知，俾你試用1張。你試用7張啦，俾你。7張啦，7張啦，你可以抽出嚟7張。如果你話要試用1盒嘅冇嚇，唔好意思，呢啲福利品嚟嘅。1、2、3，上車50份。大姨媽嚟咗可唔可以啊？屌你個屎忽啦！你幫我連個閪仔上嚟。